Only you. You，差先生，試問誰人能夠相依過一生？縱使將前途統統犧牲人。東邪豬，機器故障，入廠修理，入廠修理，入廠。江燈，你先啊！嗱，你上個月嘅人工咧5320.06，仲有咁多？你嘅相啊，13張咧，你輸咗2400俾我，外圍帳嗰度同我自動轉帳2300，伙食費啊1日20，上個月31日，即係咧就620，咁啊而家剩翻6毫子，好過冇啦。冇散紙啊，第日先俾啊。唔准笑。點啊，老細？你上個月嘅人工係3040.09，我生日你係折現500啊，我老豆死忌你係折現300，咁啊620蚊伙食費，每個月同你儲1500，就剩翻120.09，有報告啊？唔制得唔得啊？梗係唔得啦！嚟啊，預備啊！唔好啦，我唔識噶。預備啊！冇啦，我唔識噶啦，唔識噶。三個邊，算無數啊！嗱，大家快又點啊？你上個月嘅人工就6422.2，咁啊620蚊伙食費。你同你老豆兩份人情係折現8嚿，你一個月幫我儲起1500，剩低3522.2束磅。唔係，我咧想同你提一個特惠計劃。嗱，其實你都想儲多啲錢㗎啦。咁我提議你每個月儲5000蚊差唔多。嗱，我一向冇收你手續費㗎啦。咁呢個月仍然唔收，而且誒俾1厘息嚟。等你儲夠100萬咧，我連本帶利還翻晒俾你娶老婆，好冇？戇居，唔好，我外母會同我儲㗎啦。哦，你唔即係實後悔㗎？不過你唔使急，我俾3日時間你考慮，你諗清楚通知我啦。3日？喂，我結婚啦，我唔 Q 撈啊！呢個乜鬼嘢機嚟㗎？教劇都教唔到發達台嘅。喂，而家咩台啊？咪老周電視咯。呢個台都算噏得啦，乜鬼嘢節目都個老細自己出嚟做。打太極呢個節目經已打完啦，跟住落嚟新聞報告。各位，而家係新聞報告。琴日最重要嘅新聞就係老周雲吞麵鋪開張。老周雲吞麵真係非常好食。由我老周同老周電視台嘅全體藝員一齊嚟剪彩，多謝多謝。唔怪得收視率咁差啦。鬼睇佢咩？喂，唔准笑啦！喺裏面咯。唉，淨係練功有乜用啫？連個塑膠樽都踩唔爛啊！喂，呢次大件事啦！我堂仔咧劉備啦，而家上緊嚟啊！唔使問啦，貴解又度水噶啦！屈王之王啊！唉，喂，嗱，我哋第一時間咧收埋晒所有貴重嘢，雪櫃入邊啦，除咗老鼠藥之外，我乜都冇擺啊！仲有啊，你記住啊，佢問你借咩嘢，你都冇借啊嚇！梗係啦，劉備借荊州，一借冇回頭啊嘛！收埋啲嘢先。快啲啊！啊！乜原來係你啊？有冇見貴女王啲馬仔喺樓下？咁矮嘅僆仔算唔算啊？唔係，快啲入去啊！咩事？你阿叔尋日俾貴女王啲人打到內傷啊！嚟，快啲！哇！
慳啲啊！呢嚿腐乳食到下個月㗎啦。阿比，阿叔，你發達啦！哎呀，你話咩話？我發達？唉，阿叔琴日去賣血啊，賣咗300蚊，先夠還俾阿貴李王上個月嘅1日息。唔得啦，唔得啦！我吐血，我吐血喎！我吐血喎！哎呀，呢啖血啊，值10幾蚊㗎，咁大劑！哎呀，拎嚟啊！阿叔啊，你今次一定要信我，我揾到份高尚職業喺老州電視台做助理編導，900蚊個月。不過咁，我而家嚟同你借住5萬銀先。嗱，以後咧，我每個月還翻100蚊俾你，還到我死為止。我越長命，你嘅收入咪越多咯。嗱，我又唔益佢，又唔益佢，淨係益你啫。我唔得，你咁辛苦，我唔得啦，你唞下先啊。我都係唔得㗎啦。唔會嘅。劉備咧就係我至親嘅親人，我死咗之後，一切嘅身後事交俾佢就得。你講得出做得到至好啊！嗱，你眼冇事，牙冇事，個腎都冇事，全部可以移植俾人嘅。我屁！因為你嘅死仔一世人兩叔就係你咁黑心嘅。你咧一見到我哋就扮窮。咁而家係啊嘛，借錢冇得傾，第二樣啊冇所謂。好，得，我唔同你借錢，同你借飲借食，有廳俾我瞓得啦。啊，你個衰仔，得你聽住嚟嗱，食飯至攞夾3次餸，冇被冚你唔好話凍，沖涼每月少你用，電話10蚊次你唔好話用。有乜所謂啊？總之我有瓦遮頭就得噶啦，瞌陣先。我而家換身份證，我攞錢啦，兩個跟埋嚟保護我。個衰仔用廁紙逐格俾佢好啦。係啊，逐格俾啊！係。收買人命咩？邊個你哋有乜嘢落嚟啊？係對唔住啊，我哋啲夥計咧唔小心，你對唔住就得㗎啦，賠錢啦。但係但係咩啊？知唔知香港政府規定矮過5尺冇發言權㗎？係啊，邊個講㗎？我橫頭冚細媽講嘅。喂，你啊，又矮又麻煩啊你！我督人個頭好過癮㗎哎呀，督人咁過癮㗎！咁都過癮啦！兄弟蒲頭，你乜 massage？冇錢啊嘛？唔係，我嘅意思即係話支票同埋 credit card 都唔緊要嘅。咁湯藥費收唔收啊？你揸主意啦。你做咩大佬？靚仔，你知唔知香港政府規定逢樣衰打3錘啊？我唔算樣衰㗎啦，我算靚仔㗎。唔啱啦，靚仔打6錘。我最憎人督我個頭㗎啦。對唔住啊，大哥。乜我好矮咩？細孖哥。唔係啊，你直情高大威猛啊！我最憎人用咁嘅角度嚟望我㗎。咁啱睇未啊？咁差唔多啦，不過都要打。喂！停手啊！你哋唔好打交啦！喂，唔好打交，我哋大家都斯文人嚟嘅，打咩交咧？係啊，你快啲搬嘢上3樓啦！打交。搬嘢啦，搬嘢啦！你哋住3樓㗎？我哋都住3樓㗎，咁即係要我哋去同居？我哋住喺 B 座㗎。我巨蟹座㗎。唔好同佢哋講嘢啦！如果俾妹姐見到我哋同男人傾偈，就會鬧噶啦。妹姐，啲男人呢係女人都需要嘅，不過企喺度都韌身韌勢嘅男人呢就你要啦。我係13妹，佢哋嘅全權經理人，有咩同我講啦？呢啲女人真茶煲。咩啊？茶煲啊 ，trouble 啊 ，understand？ 啲女人係 trouble。你阿媽大減價，益你阿爸。話俾你聽啊，冇黑我哋中國同學會嘅人啊！太似啦，太似啦。似邊個啊？似我後生嗰陣喺 New York 有個朋友。乜你都有後生過咩？喂，仲要溝過3條女㗎。係有冇好嘈啊？大家就嚟隔鄰舍啦嚇。咁好啦。行啦，唔阻你哋啦，拜拜。行啦。妹姐，仲快啲搬嘢上樓。都食薯片，你減到98磅未啊？你今日唔好食飯啦，你飲水好啦。
妹姐，我哋上樓咯。我上樓啊，唔係上樓啊！你今晚唔練到3點，你都唔好瞓啊！真你哋媽生㗎，我鬧佢你又喊。我見佢哋咁慘，我咪喊咯。我睇見你練一字卯字 V 字，咁我啊夠想喊啦，仲拉上去。真係似船頭。生要咩紙啊？5000蚊100，1500蚊10蚊啊，唔該。好啊。唔該，小姐，5萬。喂，嗰3條女真係正啊！係啊，3對3，一人溝一個。你啊想啊，一人一個，梗係我攬實3個，嗰個妹即係你2個分。唔好喐啊！小姐，我唔愛字啊，你攞翻佢先啦。你攞張入數紙再嚟入過啦。喂，嗱，你2個聽住啊，唔好話我孤寒啦。而家出呢啲糧出晒俾你哋先，俾佢先啦，俾佢先啦。開始啊！嗱，我俾咗你哋啦，唔關我事啊！嚇，沒有，steady。救命啊！唔該謝謝，唔該謝謝。而家係特別新聞報告，市立銀行喺中午12點05分俾3名劫匪入內打劫，遇到一個 C.I.D， 雙方曾經駁火。而家劫匪挾持人質，發達台終於第一時間向各位報道最新發展。到啊！冇行埋啲啊！最後埋啲，我一槍打死佢啊！冇埋啲啊！打死佢啊！喂，大佬啊，因住佢哋開槍啊！香港最後一個戰艦西門兄嚟啦！總監親自捉馬添啊，使唔使用大陣仗啊？係咯。總監點啊？啲人質打死晒未？未啊！你搞邊科㗎？唔打死啲人質邊度好睇啊？要影住佢咁棒咁樣啊，啲收視率先至高㗎。冇色情暴力鬼睇咩？誒，總監啊，啲劫匪似乎想投降喎。咩話投降？唔好埋你啊！我真係打死佢哋㗎，我真係打㗎。跟住啊！哇！你件衫啲料幾靚喎，梗係啦，貴嘢嚟嘅，遮住得衰人啊！至衰都係你啦，話嚟打劫呢間，去翻中華嗰間珠寶行咪好啦，結咗10幾次，生鼠啲易啲啊嘛！唔好埋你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咁都有啦，係啦，對冧佢啦！哇，個肥仔好似懶咬喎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哋已經冇機會啦，我啲武器已經前後左右包圍晒你哋，正正地投降！喂，不如我哋投降啦！投降！你個衰仔啊！你幾乎累死我啊！而家你嚟我咯！都係我啊！搶我啲槍乜啊？呢個棒骨啊！我唔驚你會嚟我啊！俾翻我啊！係都唔知啊！俾翻支槍我啊！係都唔知啊！哎呀，放手啊！我啊！我發夢咋？我張開眼就唔見晒㗎啦！仲差！好坐喺個好位。話都唔幫我俾翻我啊！冇子彈。喐佢！好彩有翻啲暴力鏡頭。喂，起身！喂，唔好打佢，我哋會帶佢翻去㗎啦。誒，你哋翻電視台喂行先啦，行先啦。仲扮咩嘢啊？堅叔咧？喺度啊，喺度啊，喺度啦！唉，走晒啦佢哋。嚟周圍嘅環喂，境啫。咁啊冇事啦。呢次你2個有難啦，每人爭我28000。咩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咩啊？總共加埋都5萬啫，咁點我揸咗28000？咁耐，唔使計利息㗎，啱唔啱？你要亂計啫。咩啊？嚟啊！請接受我哋發達台嘅訪問啦嚇！各位觀眾，呢2位咧就係今日嘅英雄。2位英雄啊！你哋俾劫匪挾持嗰陣係驚唔驚嘅啫嚇？驚！我哋正話啲係演技嚟嘅咋，攞嚟欺騙嗰啲劫匪嘅咋。係啊！咁你咧？發表下。
我可唔可以點唱啊？我點勁歌金曲啊？我點俾爛口法、彤彤、敏芝同埋 B 座嗰3位靚女聽㗎？我點咧？譚詠麟嗰隻愛你愛到悲。對唔住，新聞節目嚟嘅，唔可以點唱嘅。各位觀眾，關於呢次嘅特別報告咧，就已經報告完畢啦。你一定係西門慶總監啦！我成日喺報紙度見到你㗎。係啊，我叫交通燈啊。拜拜啊！我第一次上電視就有冇 camera face 啊？影翻張相啊！影相，影相。我哋可唔可以做藝員啊？可以到極嘅。喂，咁我哋聽日嚟揾你咯喎。係啊。好，咁你聽日嚟揾我啦嚇。邊個嚟㗎？總監啊，你真係揾佢哋做藝員啊？我個樣似白痴咩？隨口噏啫嘛。金牌司儀哥我都可以唔算數啦。你都懵嘅。係聽朝7點通告啊！黑白骨陰陽劍第7集啊！記住啊，唔好遲到啊！咩話？你跳咗槽過隔離啊？你等陣先嚇。喂，監製啊，佢跳咗槽喎，咁而家我哋點算？我換人啊！哇，佢連烏龜公連個樣都變埋。我得，咁邊個改劇本啊？嚇我？喂我啊！喂！發達啦，可以射翻陣。又去訓練啲。豈有此理，冇理由嘅。今日我召開呢個緊急會議啊，就係我哋嘅收視率啦，降到0.03，因為隔離台啊出咗個直播打劫銀行呢個節目，仲有我哋有10個編導、20個藝員，一日之內俾佢哋叫晒過去。發達台財雄勢大，我哋冇得揮嘅。混帳，乜嘢佢哋冇得揮啊？佢哋用啲卑鄙下流賤格嘅手段挖啲人。我老州電視台係講心噶嘛，係，揾你嘅生仔，喂，係，大家即刻嚟啊！去邊啊？開會咯。呢度咪開緊會？我去隔離台開啊！拜拜。哎呀，你下流賤格咧！你走咗之後，永遠你都唔使翻嚟啊！我睇下仲有冇電話嚟挖我啲人過去。豈有此理！呢個西門慶，我由而家開始，我要進行全力反擊。邊個有本事噶喺發達台能夠挖到啲人過嚟噶，我就連升佢3級，人工揸佢3倍。我去。你係邊個？我知我係好卑微嘅助理編導，但係我愛老州電視，我關心佢，所以匿喺度偷聽。周生，你放心，我幫你挖發大台啲人過嚟。你唔好下巴輕輕喎，你挖邊個啊？就係今日喺直播新聞入邊大出風頭嗰2個人質，吳准少同交通燈。喂，你話我聽日着呢套衫去見工正唔正啊？咩啊？見工？見咩工啊？你哋而家仲打緊我工噶喎。我哋而家正式向你辭職啊！辭職？喂，你哋夠唔夠義氣啲啊？咩冇義氣啊？自從爛口法移咗民之後，你間車房冇生意啦，咁不如執埋佢。執唔執啊？好閒啊！但係你哋要做明星唔帶埋我唔啱啊嘛！我就可以做你哋經理人咯。我哋唔係唔想啊，不過你個名我核突啲啊，劉定堅喎，點做經理人啊？咩名至唔核突啦？嗱，好似嗰個叫陳志強咪似金牌經理人啦。我話個陳志強啊，堅強，我可以叫佢陳志堅啦。陳志堅大過佢啊嘛，堅強嘛。不過屎忽鬼啲啫。係啊。隔離嗰3個靚仔出嚟。邊個叫我啊？係咪啊？我都話佢哋實會飆出嚟嘅啦。係啊。叫我唔准笑得啦。我叫交通燈啊。我話劉定，唔係，我叫陳志堅，係佢哋2個經理人啊。喂，我哋今日喺電視見到你哋啊。又經常見到啊。我哋聽日去發達電視簽約。你哋就好啦，係啦，妹姐都唔知訓練我哋到幾時啊！訓練咩啊？妹姐啊，係我哋經理人嚟㗎，佢話要訓練寶珠去參加香港小姐選舉，而芳芳就參加嚟緊嘅超級新人歌唱比賽。我哋3個人仲會去試鏡拍電視劇同埋 K 1舊添啊！誒，你隻眼唔舒服啊？妹姐啊，從來都唔俾我哋立亂同男仔傾偈㗎，好衰㗎嗬！點衰啊？
好需要我哋做潔身自愛嘅女仔㗎。咁潔身自愛仲唔返去沖涼？喂，你炒和晒。你哋係準備做大明星㗎，隔離啲咁嘅茄喱啡你哋都睺嘅。你哋簽咗約喺我呢個經理人嘅合同度㗎，寫明12年生12年死，合約期間唔准結婚，唔准生仔，唔准談戀愛，唔准拍拖，唔准搞基，唔准喺街度食牛雜嘅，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啦，妹姐。好啦，當冇事發生過嚇。我哋今日排一排呢個得獎嘅爺太，阿寶珠你過嚟企呢度，你兩個都企埋過嚟呢度嚇。1988年度香港小姐冠軍係7號程寶珠小姐。我都服咗你啦！嗰啲表情十足，同嗰啲評判瞓過晒，知梗自己第一咁，你驚喜下得唔得？等行開，等我示範下。1988年度香港小姐冠軍就係8號嘅13妹小姐。13妹小姐喺未來1年將會代表香港去世界各地做親善大使，宣揚香港美好嘅一面。我哋衷心祝福13妹小姐。笑仲笑得落嘅？要咁至得噶嘛？都過去揀下啲衫參選嗰陣着噶。喂，咪走晒光？點着啊？啲黐線咁唔走光鬼影你咩？呢啲就叫做百物一梳妝。仲有啊，一着低胸嗰陣咧，就當自己駝背噶噃；一着夾低嘅衫咧，就幾大得提高對手；一着短裙嗰陣，就遞隻腳上台，哼，咁至有封面做噶嘛。咁好 cheap 噶噃 ，cheap 都 cheap 得過你窮。等你過百萬片酬嗰陣啊，咪日日攞去藝術中心蒲扮高級咯。啲 cheap 唔 cheap 用口講嘅啫。你啊〜嗰啲急口令練好未啊？好難背嘅妹啫，都有乜咁難啫？大媽執到個瓜，細媽揸住紮花，大媽讚細媽紮花，細媽要大媽個瓜，樓上猛咁彈吉他，大媽攞起個瓜，細媽帶埋紮花，一齊去揾個音樂家，大媽插好紮花，細媽食咗個瓜，陪埋音樂家，大家一齊彈吉他咯。大媽、細媽彈吉他，你啊，你練唔好今晚唔好食飯啊！你嗰啲一字馬練成點啊？得寶珠內買飯盒，今晚唔煮飯。
係嘅啫，唔好呃我。做咩你？係咁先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收線啦，再講精粗難報。講完未啊？哦。攞一蚊嚟。嗱。喂，唔准邵先生喺度嘛？喂，咩事？哦，我係老州電視嘅總經理助理Mr. Van Benchett。我而家派監製劉比先生去緊你嗰度噶啦，你等等佢啦，好嗎？唉，唔使客氣咯，我聽日簽發達電視台啦，叫佢慳翻啲口水啦。咩話？你簽發達電視台？電視台真係有型啦！唔知點揾西門慶咧？唔使你煩嘅，揾人去通傳啊嘛。係喎。咁你仲唔去？我去？呢啲粗重嘢唔係你去邊個去啊？你係我哋經理人喎，去啦！唔該啊，小姐。咩事咧？我同兩位藝員咧約咗阿西門慶生簽約。麻煩你等等下。我翻嚟啦！點啊？喂，38樓喎。38樓咁高啊？唔去啦。喂。做咩啫？係38樓咁高喎，做乜要撞到啲高層人魔㗎？死啦，行啦！搞什麼？喂，你哋上先啦，我等陣間先嚟。快啲！喂，嗰個咪譚詠麟做咗大閘蟹啦。潮聲浪聲去。Next。我而家要唱一隻灰色 music， 灰色，哈哈哈哈。Next。我而家唱一首《陽光大減價》。Mr. Liga from Bomaka， 你嘅叮叮好靚㗎，我係日本超級唱片代表㗎。就算有錢不必買，望你咪曬在兩百去幫你曬，你又曬，我又曬，剝曬衫褲，剝曬鞋。咩唱片公司話？Upa Music Record 㗎，我哋香港揾新人㗎，呢個熱接班呢？呢個？佢去日本，佢冚低中心名賽㗎。佢？自由舒暢，實在愉快。唉，好嘢啊，好嘢啊！哈哈！小姐㗎，呢個卡片㗎，我哋日本公司想簽你㗎，你快啲退出比賽啦！喂，你冇亂嚟啊！佢已經入決賽㗎啦，你唔可以立亂搲人啊！我真係入咗決賽啊！係啊，你簽咗同意書唔可以退出㗎咯！唉，真係可惜㗎，可惜㗎！快啲走，趕我出！唔好嘥咗㗎！唔好趕我啊！我要出好多錢同你打官司㗎，因為毀咗㗎！黐線！小姐，經理人講啊嘛，小姐，我哋約咗阿西門慶先生嘅。係啊，你哋約咗西門慶先生啊？總監同董事長開緊會喎。喂，有咩事？有位唔准小先生同陳志堅先生揾你啊！乜水嚟㗎？我同阿 Sir 喺度練緊氣功啊！話佢知，叫佢等陣啊！阿 Sir 啊，我成套打完咯喎。點啊，Simon？
覺唔覺得有條氣喺呢度啊？覺啊，直情覺得條氣喺度咧，出咁轉嘅。唔係啊嘛？唔通你打通咗任督二脈？我都未到咁嘅境界喎。哦，咁啊一定唔係啦，一定係我搞錯咗。我啲氣功啊，已經可以發出體外啊！咁勁？唔信你試下。你覺唔覺得我啲氣啊？覺啊，好大氣啊！係咪輕輕地啊？直情周身興啊！哎呀，哇！阿 Sir 啊，我俾你啲氣功彈開喎！哇，你好勁，好嘢！所以我80幾歲人身體都仲咁健康。我除咗練氣功啊，仲學埋點穴添啊！咁勁？你啊，梗係唔信啦咧！麻麻地啫。哎呀，阿 Sir， 我唔喐得嘅，你真係點咗個穴？哎呀，哇，犀利！呢個叫做玄機，我可以點埋你嘅喊穴、笑穴同死穴。哇，咁你咪好犀利咯！試下點你嘅笑穴。喂，你做乜嘢？哎呀，你點咗個笑穴啊嘛？我都未曾點啊！你啲氣功犀利啊嘛！第二樣啊！我點你個喊穴，阿 Sir 快啲同我解穴啊！哇，阿 Sir 你真係好勁喎！古靈精怪，揸住！扮鬼扮馬，我一定要揾兩個我唔識嘅外人嚟試下我啲功力。得，我幾日次同埋 D 上嚟啊！喂，唔得，嗰啲嚟馬仔，梗係幫住你啦。呢兩個唔識嘅啱晒喎！喂，你兩個入嚟。喂，起身嚇！嚟，入嚟。嚇！西門總監。阿 Sir 啊，呢啲啊無謂人嚟喎。就係唔識嘅先啱。咁好啦，你等陣，我同佢哋講聲先。你哋走嚟做咩啊？你咪簽我哋做藝員啊嘛！我係佢經理人。係啊。咁啊，咁好啦，你想我簽你哋都得啊。你哋俾阿 Sir 練點穴先啦。佢點你哋笑穴咧，你就笑；佢點你哋喊穴，你就喊，明白未？啊？咁呢啲唔係點穴，係點佢啫噃。係咯。呢啲叫做演技啊！阿 Sir 佢哋明白㗎啦。我明。阿 Sir， 好，咁我嚟啦嚇。先點你個喊穴。喂，喊完喎，做乜你呀聲啊？家姐喊乜你咁遲鈍㗎？唔好啦，我點佢嘅笑穴。好，輪到你啊！對唔住阿 Sir， 你集團嗰邊 call 你開緊急會議啊！得啦，Simon， 你照呢本書同佢哋解穴。阿 Sir 你好聲行啊嚇！你冇走啊！走咗啦，你仲笑？喂，唔准笑！咩事啊？唔係叫你啊，我叫佢唔好再笑啊！你個我想我停唔到啊！係咪真係俾佢點嘅啊？唔係嘛？你拍完方法啦，唔該。我冇命啦！快啲揾翻個老嘢啊！喂，警衛室。係，我即刻去。唔見個老嘢喎，靚女喎，咁樣都唔係辦法嘅喎，去洗個面先啦，去啦。喂，你咁樣法唔掂嘅喎，
不如諗下啲傷心事啊！譬如話諗下死老豆老母啊！點諗啫？我老豆老母事實就話翻嚟日日打我，佢死咗我攞200萬遺產啦！咁諗下同女朋友掟波啊，實好痛苦㗎，好痛苦。唔得㗎啦！我同我女朋友分手嗰時，揾咗20幾萬掟波費，都唔知幾輕啲啊！你真係麻煩㗎啦！嗱，我出去同你揾醫生啊！你唔好喐啊！你企喺度啊！乜你咁啊？成落個一副都係。笑咩啊？唔係啊！啱啱生出嚟㗎嘛。唔係。你好勁咩啊？你快啲同我消失添啊！你眼都笑甩埋喎！喂，電腦喺嗰邊啊！各位，龍哥生前帶領一班兄弟雄霸喜劇界，而家佢不幸喺38樓跌落嚟死咗，大家都好悲痛。龍哥一生對兄弟照顧，對子女負責任。笑咩啊？咩啊？我笑你哋唔解就係龍哥咯，有乜理由喊啫？龍哥唔想我哋喊噶嘛，龍哥係想我哋笑啊！你唔識講，等我講。各位，其實咧，龍哥生前將歡笑送俾大家，佢死咗之後咧，都希望大家繼續笑。龍哥咧絕對唔希望大家唔開心，所以咧，我哋要化悲痛為歡笑，我哋要繼續有龍哥將歡笑送俾觀眾嘅精神。嚟，我哋而家一齊為阿龍哥大笑15秒。好嘢，好嘢，都係你最了解龍哥啊！好嘢，好嘢！哎呀，龍哥冇得頂啊！嗱，今晚咧，我哋為咗阿龍哥啦，就去福臨門開個大食會，乳豬包千席，每人200蚊，唔夠我包。嗱，你哋去到嗰度咧，我睇林過雲實搞掂啦。咧，係佢啦。你咪推我，我忍你嘅啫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做咩掟我出嚟啊？你惡晒咩？你冇事啊？啊又係喎，打大冇晒事，解咗完。交通燈咧？佢又好啦，唔使俾人掟出嚟。喂，交通燈，交通燈，喂點啊？我要報仇。點報仇啊？點報仇？我哋幫老州電視打到翻下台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唉，呢次真係俾你激死啊！後生仔，你又話請到吳準少同交通燈過嚟嘅，而家人呢？啊？喊咩啊？周生，吳準少佢得到艾滋病，交通燈啊仲慘生血癌，佢哋話時日無多，唔想做藝員咯喎。咁佢哋係咪得翻1個月命先？係啊。係仲快啲請佢過嚟！
做完1個月之後，我哋唔使俾人工佢啊嘛，你都冇用嘅，炒你個魷魚。老弟，我哋決定幫你啊！好啦，你係唔准笑定交通燈？哎呀，我梗係唔准笑啦！我都係冷佢好啲啦。我啊，歡迎啊！做咩？我哋走啦，人哋炒我魷魚啦，走啦！你誤會啦。我冇誤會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你知道我幾十歲，成日都會講錯説話噶嘛。炒呢個魷魚即係升你做監製。得嘅。我聽人講咧，監製嘅人工有成9000蚊個月噶喎。最多1200。哎呀，你又是講錯啦！我知你想話9200，係咪咧？唔係，係1200。嗱，聽住啊，其實佢想話12000㗎，係咪？唔爭咁遠啊！好啊，算啦，走啦，唔好聽佢講。9000打個9折，好啦嘛？你哋合作做節目啦。好啊，做咩節目啊？大哥講話你要聽，節目主持人交通燈先生吳准笑先生。各位觀眾，大哥講話你要聽呢個節目，而家開始啦。我哋今晚特別嘉賓就係著名議員司徒銘先生。你哋呢個節目嘅意識好不良，我會通知有關方面檢討一下。而家我開始講，今日嘅稿題就係，請不要問，只要信，唔好問我咁多，信我，投我一票，我會同大家搞掂，等大家得到繁榮、安定、發達。不過議員啊，出立，幾時輪到你發言啊？呢個社會需要我同你哋爭取，你哋乜都唔使諗。到時投我一票，我同你哋搞掂。咁你同大家爭取啲乜嘢啊？而家我講定你講啊，咪民主咯。推埋啲，推埋啲。我呢邊面靚啲啊，見唔見到佢兩個都唔緊要噶。邊個講都唔使聽，聽我講就掂晒。我話咁就咁。咁點叫民主喎？你仲插嘴？我要反映俾廣播事業委員會聽，封你哋嘅台。你哋啲節目啊，教壞晒啲細路。我一早就話要踩死晒你哋啲不良嘅電視電影嘅啦！踩死晒我哋得唔得啊？唔得，拉你坐監都得噶！你兩個不良嘅節目主持人，不良啊！你哋咁打我，封你個台啦！唔好封我哋台，我哋冇得撈啦！咪喐手啊！你啲下等人冇資格同我講嘢，吓！唔好同我講嘢！下等人，我哋冇撈啊！答你啦！嚇！大鑊！喂，起腳啦！我冇打冇打，陣間冇打。得啦，我抽啦！我太多油啦！好有嘅，嘉賓同主持打成一片啦！唉，呢次真係手尾長啊！你哋睇下，我收到咁多告票啊，嗰個司徒銘啊告到我甩褲，你哋話點？我嚇？唉，你哋講唔啱就要打嘛！唉，打乜鬼啊？講咪由得佢哋講咯，嚇？打咩啫？唉，係咯，一日都係你哋班人唔啱啦。你又好好咩？嚇？我哋傾啊，炒晒你哋魷魚，走咯！走啊！走遲啲打跛你對腳添啊！掟死你啊嗱！好啊，周生嚇。好咩啊？你都走啊？我都走。走遲啲信唔信我打跛你兩隻腳啦？打到你殘廢為止。周生，好消息啊！我哋嘅收視率咧，本來平均得0.03%嘅，但係尋日嗰個節目，大哥講話你要聽，後半節出街度打完嗰陣咧，哇，升到40%啊！快啲叫佢哋翻嚟！唔啱就要打，節目主持人唔准笑，交通燈先生。各位觀眾，今日我哋唔啱就要打呢個節目，請你嘅特別嘉賓，呢個爛體就係本地有名嘅鹹蟲曾公子。喂，你咁介紹我係嘛？喂，唔係事俾你講，講出每一句説話立即出街嘅。坐低，坐啊！嗱，我而家鄭重聲明，我只係風流，唔係鹹蟲。留你老豆啊！次次選美會你都去㗎，你去嚟做咩啊？搏溝啊！因住我告到你個台執笠喎！喂，唔告我你都執笠㗎啦！要梗有歌仔唱你啊！曾公子啊，曾公子，溝女拜我買眼屎，花柳生到來張椅。我而家拒絕講嘢，等我幫你講埋啦。點解你要執人哋啲離婚老婆？點解你專門要仔唔要乸？
喂，你兩個好咯喎！係啊，點解你撇完一個又一個？哇！你正話拒絕講嘢嘛，一唔使你講嘢嚇？呢個我唔知啊！你連屋企個賓妹都喐埋嚇，所有女人都喐晒，咁我喐咩啊？合你啊？你成日睇鹹書嚇？點解你心口呢度有毛嘅？點解你生得咁高大？點解你唔着底衫？點解你唔去天天魚缸食飯？冇去天天魚缸食飯，攞份牛去！救命啊！我點解要加兩個呀？快快快！救命！好唔該，飲杯啊，十萬支香檳先。啊，我哋友情飲水飽嘛，嚟為慶祝我哋收視率超過51%，大家嚟乾杯！唔該，乾杯！啊，飲唔飲啊？乾杯！先嘅，周生，今次弊啦，收視率51%仲弊，就係因為我哋上次贏嗰隔離台，阿 Sir 好嬲啊，出齊全台人馬搶拍《風流俠盜楚天香》，3日拍戲啦。咁點算啊？真卑鄙無恥啊！周生唔使驚嘅，佢哋拍合到，我哋一樣可以拍，聽日就出街添啊！誒，一於搶佢集啦！咩話？咩啊？拍咩？楚肥香。劉備，喂，仲唔會化妝？有排啦，上嚟睇下個控制室啊嘛。啊，睇啦。你唔記得我係機械工程師咩？喂喂，咩機有興趣啊？個特別效果電腦壞咗喎，叫工程部去整啦。肥王個老婆大肚走咗啦。啊，走咗？係啊。部電腦有咩用？定格、快鏡、慢鏡、倒帶出字幕咯。哦，唉。咁點啊？誒，你定啊！有一流大師傅喺度，頂我嚟睇下啦。以示作啦，有冇鉗啊？遲早整壞個機嘅啫。唔係啊，佢好似好掂咁噃。話未完啦。哇，喂，乜同車啲機唔同喎？咁而家即係點啊？即係話咩特別效果都冇晒咯。出字幕。主題曲。湖海使我胸襟，河山飄我影蹤。喂，唔好走機啊！睇唔到歌詞啊！喂，影蹤，影蹤，影。唱啦，唱啦，唱啦！劇大啊！係啊！喂，快啲拎過嚟啊！雲彩揮去卻不去，人生休說苦痛。嚇！我楚肥香用咗10大高手喺呢度比武嘅喎，點解人影都冇嘅咧？唉呀！走晒啲冷氣，散翻嘅。高手咧？監製啊，嗰班武師話唔加人工啊唔撈喎。拍完先啦。冇錢冇得拍。喂，叫交通燈一個人頂住啊！就出㗎啦嚇。奇怪啦，班高手仲未到嘅，冇理由㗎，唔通佢哋去錯咗少林寺？嘿，嘿喲，嘿，10大高手到啊！你係10大高手？當然。Let me take a look。我名就叫10大高手啦。好，你係嚟揾我比劍嘅，你邊度嘅？吓？你問我邊度？到彌敦道啊，廣東道、漆咸道啊，干諾道、揸飛道啊，綠波3道、黑波7道、柯虎扣4道，道亦有道，我自行我道。哎呀，嘿。呢啲打鬥你要用慢鏡先好睇。喂。
慢鏡頭都人多好睇啊！咁快鏡得幾好啊！快鏡，快鏡頭！咁先至夠刺激噶嘛！喂，我冇氣啦，冇氣啊，鬥掌風啦，去！你做咩啊？喂，咁樣砸落嚟點得嘅啫？我冇力嘛，冇力咁咪得法術啦，去！吓！估唔到我出剪你竟然出彩，我為你取仔所傷，我叫我師傅冇花我出嚟對付你，我收剪啊！我收彩。得啦，唔好請我咁高啊，放我低啲啊！跟住點啊？唔夠高啊！係咯，唔夠高啊！吊高啲，吊高啲！喂，高啲喎！喂，發達台嗰邊拍緊出肉鏡頭啊！放我落嚟啊！你班死色魔！喂，快啲！哎呀，擺翻個靚位先。我哋點都唔拍㗎，係啊！阿姐啊，而家劇情需要，大香香公主同細香香公主喺度出肉，俾大家樂睇到。劇情話喺個湖度㗎嘛，而家得個盤仔。唉，揾唔到個湖咪揾個盤抹下身咯，嚟啊，除衫啦！你梗呃我唔識啊！電視台點可以出啲咁暴露嘅鏡頭㗎？係啊！呢啲姐仔真係麻煩㗎。喂，佢哋兩個唔肯拍喎，咁點啊？喂，唔得喎，西門總監攞打拍嚟自己睇喎，一定要拍㗎。咁啊！嗱，而家你兩個唔肯拍啊！今日一切嘅損失由你兩個負責。喂，你而家蝦人啊嚇！嚇人啊！你哋唔使驚佢㗎，老老實實有冇簽約先？係啊。冇喎。冇簽咪唔使驚啦。嗱，唔好再逼佢啊！再逼佢咧，報警話你哋非禮㗎。點啊？好，而家我哋收工，你哋自己行翻市區啦，走。誒，唔使驚，我哋車你出去。好彩有你哋啫。嘿，你哋有事我哋梗係幫啦，我哋初入電視台都係諗住溝你哋啫嘛。唔係，我哋係想邂逅你哋，嗬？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。我哋喺電話亭度見過㗎啦。我叫劉備，係老州電視台嘅監製。你咧？我叫寶珠啊。哦，寶珠啊，你唔使驚㗎。好似你嘅樣貌同氣質，我哋老州電視台嘅大門隨時為你打開。多謝。唔使多謝。你兩個衰仔仲識兄友嚇？係啊，靚女，你哋都喺度啊？家燕呢？佢拍緊第二個劇啊。喂，相請不如偶遇啦，我哋不如揾日一齊玩咯。好啊。好啊，不過要叫埋家燕喎。好，叫埋啊。就算有錢不必買，望你。
可以出嚟曬半日太陽，真係舒服啦。如果你中意，我日日都可以陪你曬啊！你估日日都有咁好彩嘅咩？今日妹姐入咗大嶼山食齋，我哋先至有得蛇王咋。嗰個妹姐睇到我哋實寸步難行噶，平時邊有咁好彩啊？冇理由嘅，13妹管得你哋太嚴啦，直情心理變態啦，邊有唔俾人拍拖得嘅？計我話咧，對付呢啲女人最好揾個男人俾佢，等佢嘗到愛情嘅滋味，冰山都變火山。咁即係揾人將冰山劈開喎。係咯，劈開佢。邊個人肯捱義氣啊？係啊，有邊個肯啊？佢。嗱，This is a man, this is a pen, the man and a pen。如果你哋要咗呢個 man 呢，就成世揸住呢個 pen 啦。啲女人唔靚得幾耐㗎咋，有幾多個好似我同阿青霞咁啊？都所以話啫，女人嘅嘢青春要留翻俾自己，唔好留翻俾啲衰男人。咦，劉備？保住，妹姐。喂，你嚟做咩啊？你三姐翻入去啊，費事俾人睇蝕晒啊！誒，做咩啊？冇，我本來都唔敢嚟揾你嘅，但係我實在忍唔住啊！啊，想揾我3個靚女去你噏得台啦，都唔使旨意啦。我已經同西門慶總監建立咗良好嘅關係，佢哋做緊發達台嘅花旦嘅咧。唔係啊，你聽我講啊，我係嚟揾你噶。哦，揾唔到成龍洪金寶就揾個師傅于占元啦。係啊。唔係，揾唔到小彬彬就揾小彬彬嘅家姐啊。唉，你聽我講啊，係我阿叔劉定堅啊。你係話時時叫我茶煲嗰個啊？咪係咯，佢自從見過你之後，朝思暮想，茶飯不思，暗戀你喎。你亂講咧？唔係咧，有事實為證㗎。嚟，你唔信跟我過去睇下。去啦。從今以後 working hard， 攞完金卡攞綠卡，學完英文學日文，以後唔再玩女人，日日沖涼兼刷牙去買生髮水嚟搽，戒煙戒酒戒到錢，入益菜，得飛起姣婆蘇，自己愛茶煲，咪有個叫姣婆蘇嘅咩？有，不過一見到你之後就飛咗佢啦。做咩？飛咗都嬲啊？切，關我咩事啫嚇？哦。不過你估世上有冇藕斷絲連嘅呢嚇？我就話冇啦。你唔信啊？嚟一過嚟睇下，嚟啊睇下，睇住啊，睇嘢啦。哎呀，有乜好睇喎？唔好眨眼。哎呀！和愛茶包，信未？信啦啩？哎呀，真係冤孽。係啦係啦，冤孽都要出去傾陣㗎。
梗有班死仔整蠱我，豈有此理！整完一鑊有鑊。喂，做咩？我哋啲早餐食唔晒，攞嚟俾你食啦。哇！你食剩咁多早餐？哎呀，男人要補下㗎。喂，尊重啲好唔好啊？我如果唔尊重你咩？尊重我就唔好摸手摸腳，孤男寡女啊！都怕咩啫？呢度又冇人。喂，天叔好靚，邊個話冇人啊？即刻有人俾你睇。哇！呢條友好厲害，佢想侵犯我。有本事講啦！誒咩啊？我哋要你溝佢。咩話？我溝佢有乜理由？你唔溝佢，我哋點追家宴寶珠芳芳？啱啦。哦，好食嘅係你哋食，惡啃嘅係我啃，唔制。唔使，我哋換經理人。係啊。好，溝佢都得，俾錢啦。又要錢？係咁先啦，我沖涼啊。喂。船頭。講咩啊？咩船頭船尾啫？去邊啊？仲使講咩？呢個時候梗係醫肚先啦，行啦。走。啊，揸杯檸檬茶。喂，有件蛋治嘅，攞嚟啊！走啦走啦。喺呢度食啊？唔好忙啦，忙咩啫？諗下食咩啦？啊，哥哥唔該。啊，堅哥，啊，食啲咩啊？睇佢食咩？是但咧。俾件蛋治佢啦。一隻蛋定兩隻蛋啊？梗係一隻啦，食得多會有膽固醇㗎。單春蛋治一份。堅哥你咧？我啊鴨腿湯飯，斬多半隻燒鵝。好啊。唔好開心啊！我自己食嘅咋。唔緊要，人哋都好耐冇試過單春蛋治啦，自己。搞錯啊！兩個加埋百幾歲，仲談情說愛喎。喂，都話唔好忙咯，費事煩啊！怕咩啫？我男朋友係中國同學會會長，敢唔敢同佢打？係咩？走！原來你係中國同學會會長啊！唔係，你唔好聽佢講，我係中國城同志會嘅會長啊！真係我成日上中國城跳舞。你使乜驚啫？自堅班死僆仔邊係你手腳喎？唔係啊，就喐佢俾你睇下。搞掂佢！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！呢啲打船頭，打佢就止啦，連你都打埋啊！哎呀，差啊！四八婆喐我大佬！我喺紐約打通10幾條街嘅，嚇！計船頭之後，我就係中國同學會嘅會長。即係打交嗰陣，你都唔知喺邊。你點啊？哎呀，你咁好打，早啲打，唔使我俾人掟啊嘛！人哋想俾你威啊嘛！喂，堅哥，單春蛋治啊！而家唔知單春蛋治啊，我呢邊單春啦，補翻啦先。得啦，唔該啦。哎呀，好聲啊！哎呀，點啫痛唔痛啊？睇下，喂，睇下條金鏈靚唔靚？有咩咁靚啫？咁鬼貴，鍍金嘅咋？你睇下，好襯我隻錶㗎，你睇下，靚唔靚啊？切，呢啲咁嘅老爺錶有咩好啫？唔行嘅，喺廟街係7蚊2隻啊，係我抌鬼咗佢落街添啊！咁去邊啊？我點知啊？睇戲啊？有乜好睇啫？精裝追女仔第3集啊未做。去踩 roller？你黐線㗎，幾廿歲人踩 roller散晒啲骨。咁去行海灘咧？我知你諗埋你咁嘅老土嘢㗎啦，行啦行啦。在森林和原野是多麼的逍遙，親愛的朋友啊，你在傷心。唔該，你唔好唱啦，成日唱埋呢啲歌好聽咩？快啲走吧啦，個海灘咁鬼臭。你細個嗰陣成日唱呢啲歌㗎嘛？你細個嗰陣唱啲咩歌㗎？唔記得啦，唱咩有冇唱？衰㗎，你唱咗你又唔唱，唱。落翻得半邊百葉窗，與妹的共瞓在床上。乜你咁 cheap 㗎？我係咁 cheap 㗎啦！我細個喺廟街住㗎嘛，隔離嗰個 auntie 教我唱呢啲咁點啫？你唔中意聽咪唔聽，講定坐啦。
今日天氣真係好啊！你帶碌棍嚟做咩啫？哇！呢個沙灘咁靜，做乜嘢俾人打劫啊？死人都攞住碌棍。誒，你睇下，做咩？個爛鬼碼頭有冇睇啫？我一路都有個希望喺嗰度開餐廳做老闆，幾時啊？呢啲黐線嘅，喺呢度開間餐廳，呢度人影都唔多隻嘅，聽執笠啦。計我話咧，嚟最好開間魚蛋檔，嗰啲鹹濕佬嚟滾咧，唔驚撞到熟人。乜你咁冇情趣㗎？開餐廳都話魚蛋檔啦，開餐廳啊？魚蛋檔啊，開餐廳魚蛋檔啊，開餐廳啊？都話魚蛋檔咯。開餐廳，你再講餐廳啊？我係都魚蛋檔。開餐廳，你魚蛋檔啊？開餐廳，你再拱我啦！叫你入嚟啊！得嘅，我嗰度啲友睇圍住晒嘛。入嚟啊！喂，點啊？佢兩個入咗屋，依家行事啦！嗱，你坐一陣先嚇，我入去換件衫。着多件啦，咪費事我生眼挑針啊！喂，喂，請問13妹 Jennifer 小姐喺度嗎？佢有換衫啊？邊位啊？哦，我係劉關張律師樓打嚟㗎。請你提醒 Jennifer 小姐，聽朝10點鐘上嚟簽字攞嗰筆遺產啦。遺產？好多遺產㗎？唔係好大數目啫，唔計不動產，大概1200萬港幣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唔可以講出嚟㗎。哦，唔緊要㗎，我話佢未婚夫啊。我話俾佢聽啊嚇。好，唔使唔該。哇，咁多遺產，發達啦！嗱，老細，益下你，你俾條鏈我成架車俾你。係咪㗎？嚟，嗱，呢架正嘢我12歲踩到而家人理嘅。嚇，依家係咁先。喂，你咪走啊！喂，仲走？以後自己出我錢嚇，用架單車嚟換我條鏈嚇，咪走啊！做咩你？送條鏈俾你。OK，停緊先。嗱，我而家早打開心口少女早簽埋俾你，以後靠晒你噶啦。我靠晒你啊，真啦！唉，弊家伙啦，呢次弊家伙啦！芳芳唔能夠同我哋簽約啊！點解啊？係咯。發達台出咗封律師信告你毀約啊！但係我冇同佢哋簽合同㗎。我點知啊？係啊，冇理由啊！唉，弊咗你上次參加歌唱比賽入圍賽嗰陣時簽咗份同意書咧，無論你輸定贏都唔能夠簽第個台㗎。乜有呢條嘅咩？係咯。啲方唔係有行字仔睇唔清楚咩？我一時唔及住都唔得。咁即係點啊？唉，咁即係做唔到我哋嗰套民初劇滷水蛋啊！誒，芳芳，你定啊！我一定同你諗掂佢。我哋要揾個人過去偷合約啫嘛。係喎，又係辦法。掂喎！我乜都冇聽過啊！以我咁聰明，呢個辦法一定掂嘅。不過最大嘅問題就係揾邊個去咧？你快啲入嚟化妝換衫。嗱喺度等下嚇。日日都見到佢。係好猛㗎，有人撞過幾次㗎啦。我都見過一次啊，白蒙蒙嘅，好恐怖㗎。哎呀，個個都傳話呢度有僵屍啊！大吉利是咩？陣間去廁所都唔敢講啦。西門總監。哦，你有冇聽我説話？去睇多啲藝術電影，豐富你嘅藝術生命啊！我哋好耐冇 happy 咯。
睇你就冤氣啦，一陣上你度啊！快啲！等我熄個大掣先。又停電，咪啦，去揾警衛嚟搞掂佢啦。咩事啊？唔知。死啦！黐住嘅。哇！傻嘅咩？咁有客人飯，你真係死嘅你！你估有冇我想咩？我話有人啊！咩料？咩聲啊？乜聲都唔使驚，有我。唔係咧，我聽講呢度啊，好猛噶。定啦，有我西門慶總監喺度，鬼都驚啦。等我睇下。點啫？做咩啊？做乜啫？你有冇睇過僵屍先生嗰部戲啊？我又點啊？仲停止呼吸。唔緊要噶，唔唞嘢得噶啦，佢睇唔到我哋噶。僵屍你都咁喐？假嘢嚟嘅啫，整蠱佢。哎呀，好彩有道家傳嘅避屍符，令符在此。如果係真僵屍咧，一貼佢唔喐得噶啦，除非佢係假噶啦。係，我點啊？哎呀，哇，真噶喎！放佢走啦！唔得，聽講話真僵屍咧好硬嘅，我睇下佢硬定係我知係硬。黐線噶，呢張符都過期啦！過期？我打到你過身啊！死仔，咪走啊！咪走啊！篤濕你！哦，私人交通燈，去邊啊？我唔鬼來咁快。哇！佢突然間咁凍。係啊，好驚啊，好驚啊！係啊，好驚啊！係啊，成日玩嚇完有我喎。好啊你！黐線啊你！黐線成黑人。咁快又唔見咗嘅？哇！我又走得咁快嘅。喺嗰度啊！咁快換啲衫添。唔好講咁多啊！有人追嚟啊！快啲走啊！咁點啊？走。死仔嚇我，扮鬼扮馬啦！走去邊呢？衰仔，衰仔！仲唔扮啊嗱？扮鬼扮馬嚇我啊！而家啲人都唔怕鬼嘅。
哎呀，真鬼嚟㗎！哎呀呀呀呀呀！我已經約好啲革命戰士嚟，暗號係北京填鴨。我哋有冇錢收㗎？唔係一定要講錢嘅，我哋愛國噶嘛。暗號北京填鴨，快啲匿埋！嗰個萬惡嘅軍閥已經嚟到啦！咪喐啊！啊！呢班叛黨冚唪唥喺晒呢度，通通企埋邊？哼！你咪喐啊！誒，冚唪唥企埋邊？最麻煩你綁住佢。係。死咩？你即管殺啦！你殺咗我哋4個人，仲有千千萬萬嘅中國人。好，咁我就殺晒你哋。好嘢喎！好，呢次我親自出馬，呢套滷水蛋打到隔離發達台嘅收視率冇晒，廣告冇晒，萬人面都冇晒。嚟，我請你飲茶。功夫佬。飲涼茶嘛，嚟。其實咧，邊個請飲茶都冇所謂啦，Honey嗬。點解啫？哎呀，仲扮嘢？你嗰1000萬遺產應該攞到㗎啦。咩遺產啊？嗰日明明聽到個電話話叫你上律師樓攞遺產嘅，咪講笑啦。哦，唔怪之得啦，原來你為我嗰啲錢。唔通貪你靚啊？哦。咩啊？嗱，冇喐手喐腳啊！話你聽下，八婆。喂，你哋咪走啊！如果我冇遺產，你係咪飛起我先？咁咪睇你司機錢多唔多啦，多話做下後備菜。菜啊嗱！唔好打啦！唔好打啦！弊啦！今晚出街滷水蛋嗰集唔見咗啊！嚇，仲唔揾翻晒個女主角翻嚟？走晒啦，仲有5分鐘就出街噶啦，點揾啊？我已經約好晒啲革命志士嚟呢度，暗號係北京填鴨。好啊，北京填鴨好食啊！哎呀，你好食。係嘅，咁招呼啲革命戰士有冇錢㗎？使唔使獻身㗎？喺呢個戰亂嘅時代，唔係一定要講錢嘅，講金啊實際啲。開門啦！邊個？邊你嘅死人頭啦？暗號啊！暗號。暗號啊！鹽焗雞。唔係啊，暗號。燒乳鴿。都唔啱嘅。禾花雀。你係黐線㗎，佢亂咁無謂啊！鴨啊！我唔記得㗎嘛，你開唔開啊？唔開我走咯。喂，你走點啊？佢走啊！好啦，快啲啦，快啲入去！哎呀，唔得點啊！大家快啲走啊！慢我個老周嚟緊啦！好驚！哎呀！原來你班叛黨喺晒呢度，冚唪唥企埋一邊，企埋一邊啦！好驚啊！啊，最麻煩你綁住佢。係。哎呀，好驚人啊！喂，佢哋上次點拍啊？留俾上次攝嘅木喺入邊咯。哎死啦！我冇攝到㗎。冇攝啊？冇啊，咁點啊？大帥啊，我覺悟啦，我決定棄暗投明，助你一臂之力啊！你咁嘅粗重嘢，等我嚟啦！真係卑鄙，小心啊！辣親會死人㗎。係咯。你一日都係你，辣死你先啦！冇啊，我都棄暗投明幫你啦。喂，你捉住佢。咁啊唔爭在我都幫你。而家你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㗎啦。冇啊！想飛我啊？唔係啊！死啦！哎呀，死啦！梁生，聽講你同程寶珠拍拖喎，係咪啊？
唔係，我哋係好朋友嚟嘅啫，根本就唔係拍拖。唔使唔認啦，幾時請飲先？我如果請飲實請埋你哋嘅，有乜所謂啊？係至好啊！一定一定。阿程小姐啊，請問你心目中嘅白馬王子要有咩條件啊？我要佢愛我啦，錫我啦，唔需要有錢，我係個可以為愛情捱窮嘅人。話時話，以前未有事業基礎嘅時候，我根本諗都唔敢諗追女仔，因為我覺得一個男人如果冇經濟基礎嘅話，就唔會有愛情噶啦。咁你而家有啦？係。愛情同麵包，我揀愛情。如果你哋問我放咩喺第一位嘅話，我話是。係。如果要你喺寶珠同事之間揀一個，你揀邊個？你咁問我點答你啊？唔係屈你㗎。各位，等陣影相啊！先坐埋位啊！先坐埋位啊！等陣影相啊！我有個重要嘅宣佈啊！老畢成為本台嘅總監，而且本台嘅收視率啦已經超過51%。本台嘅唔啱就要打100次，仲會同發達台嘅台前對打。我哋好有信心㗎。係咩？嘿，各位你好，你好。小文清，你嚟做咩啊？哦，我嚟招你一聲。我尋日同啲廣告客戶開個大會。你想講咩啊？哦，我想啊同你賭一鋪，我哋台慶嗰晚嘅收視率咧去到100%，啲廣告客戶咧就會攞走晒你個台度啲廣告，你個台就會執笠。嘿，發你個夢！你即係話我哋台冇人睇？嚇，你講得啱晒喎，到時你又冇得撈啦，去做收買佬咯，唱個朝間探買舞，我就會送啤酒樽俾你㗎。咁冇人睇又點啊？我哋同意免收廣告費1年，簽晒合約㗎啦。不過冇可能嘅呢啊！只有此理！你哋幫幫手啊！今次我哋一定要盡地步打冧佢哋，我啲廣告錢分3層俾你哋。哇，咁啊真係呢個啊！你懟冧個台慶啊！各位觀眾，群星發達兩相輝，而家正式開始啦！原本今晚第一個節目係由應屆嘅香港小姐表演雜技，但係因為佢哋喺練習嘅時候搞到損手爛腳，所以今晚唔可以表演俾大家睇。而家佢哋專登扶傷到席，向大家表示歉意，請大家俾啲掌聲多謝佢哋。阿 Sir， 今晚係100%收視率嘅。唉，你放心啦，我都話過啦，如果今日嘅收視率冇100%咧，你就調我去洗廁所啦嚇！放心，睇數。喂，好，張老闆，今日我哋呢個唔啱就要打呢個節目100次啊，一定會打得隔離台嘅台前㗎。咁得啦。你請嚟嘅啲嘉賓咧？哦，嚟咗噶啦，我出去睇睇啊！哦，快啲啊！鉗掉呢幾條線，今晚就冇嘢睇。對唔住啦，周生。劉備，點解會係你？我一直都希望唔係你。寶珠，為咗我哋嘅將來，我一定要咁做。咁你就要出賣晒你所有嘅朋友啦咩？喂，西門慶俾幾多錢你啊？我做人都算無良噶啦，估唔到你仲無良過我。寶珠，你千揀萬揀，揀咗爛燈盞啊！我早就思疑係佢噶啦。知人口面不知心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打999拉佢啦！拉佢，究竟拉佢啦！呢啲咁嘅人就拉佢啦，錫住佢，拉佢啦！大家靜啲，大家靜啲。劉備，
人哋俾幾多錢你啊？350萬。為咗350萬就出賣朋友？唉，如果我仲後生嘅話，我都會咁做。後生仔何必守信呢？人點都會錯1、2次嘅。我唔拉你，你走啦。周生，對人寬大啲，自己嘅心都會舒服啲。我老周雖然係孤寒啊，但係都會明白呢個道理噶嘛。周生，我對你唔住。算啦，大家落去做節目啦，冇節目做，我根本冇入到嘉賓。寶珠。好車！各位觀眾，今晚我哋唔啱就要打咧，就係暫停播一次嘅，因為我哋今晚喺現場整播本台總監劉備同情報豬嘅情變過程，有我交通燈喺現場拍攝嘅。我喺現場咧，而家見到劉備咧就係追到呢個情報豬啊，因為隔得遠就聽唔到佢哋講乜。好，我落嚟咧同你哋現場報導啊！我係從而家中一開波咧就係中場鬥傳嘅，寶珠再過去彈，劉備乜兜晒，寶珠心急，哇！點解包得劉備彈？劉備女仔喺度，係各位觀眾啊！劉備雖然受咗咁大嘅刺激啊，但仍然死纏爛打嘅。我而家下一站俾吳長少報道。係啊，老公電台啊，嗰邊好睇喎。係咩？各位，節目已經進入高潮啦，劉備已經捉咗寶珠啦，睇下佢點落嘴頭啦。喺呢個時候最好食肥蒸排糖枝頭，同佢打氣啦。你聽我解釋好唔好？有咩好講啊？連將我啲電視直播仲撩到盡咩？我唔知㗎。哇，精彩啊！你睇下，哇，點解嘛？咩啊？我知啦，隔離台冇嘢出街啊嘛，慣嘅啦。唔係啊，隔離台啊直播劉備同情寶珠情變啊，而家收視率嗱升到45%啦。冇事㗎，睇表演好精彩。嚇，已經升到60。好啦，大家而家睇下熒光幕咧，就見到情報豬係單騎領出界喺前面猛攻，已經領前咗10幾個馬位啦。劉備咧仲未見蹤影喎，而家見到啦，劉備咧就出閘轉角，開始啦發力啦，而家入直路，劉備揾翻啲凌厲嘅後勁啊，搭佢嘅節目要追上嚟咬住咗情報豬啦。咁大家見到而家係叮當碼頭㗎，劉前一精一路去。寶珠，你企喺度。我唔理你原唔原諒我，當我黐線嘅都好。你俾1分鐘時間聽我解釋好唔好啊？聽完你咪走咯。好，你講。我係財迷心竅，我做錯咗，但係邊個唔會錯？你咁擔保自己一世唔會錯咩？錯唔緊要，最緊要唔好錯落去啫。我貪錢。但係邊個香港人唔貪錢？你哋話係唔係啊？佢講得啱啊！咁你點解連我都呃埋啊？咁你又唔啱啦！我呃你，我呢世人最叻就係呃人、氹人、揾人笨。但係我
除咗今次呃你之外，我以前同你講嘅每句說話都係真心真意。如果你係有血有肉有感情嘅話，你冇理由唔信我。咁就係啦。你以前話過唔會呃我，我點知你會唔會再呃我，再犯錯㗎？咁又係喎。我冇辦法保證嘅。如果我仲值得你愛，你就要信我。我以後一樣會去揾錢，但係我會用正當嘅手法去揾錢。我會將事業擺喺第一位嘅。如果你逼我喺事業同你之間作出選擇嘅話，我咪選擇你咯。真嘅？我呃你嘅咋？我以後要你留喺屋企做我嘅煮飯婆，仲要同我生翻個 BB。仲有啊，我要佢參加嬰兒比賽，贏翻啲奶粉錢翻嚟幫補家用，好冇？好衰㗎！嘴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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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尊重要求㗎咋？翻屋企先啊！你話咩話？翻屋企先啊！有情人終成眷屬，我哋冇情人，唯有打咗局。麻雀房俱樂部，同話麻雀房，房房有廁所，有得打有得屙，包你贏到笑呵呵。咁都賣廣告，發達啦！我有錢分。又嚟啦！嚇！我哋收視率得返4個 percent 啊！100%。最新消息，100%。係人哋啊。照間他賣無，照間他賣無，照間他賣無，照間他賣無。有冇啲唔值錢嘅股票賣？有冇 Payboy 賣？有冇走進賣？唉，真知道咯，照間他賣。嘈咩嘈？照間啊！嗱，青霞萬玉楚紅，你哋3個乖乖地，等你哋大個咗咧，我就捧你做香港小姐、超級新人同萬能蛋後。妹姐，你帶我哋嚟做乜嘢啊？因為我有個朋友曾經話佢喺長堤嗰邊幾間餐廳，冇嘢，係咁講下啫。係咪好似嗰間咁啊？ Thank you. Thank you. Come again. 拜拜。張花，志堅，卒之你都聽我話，開咗間餐廳啦。少少地嘅，一人一啲咁啦。我嚟幫你手啊！你幫唔到我㗎，我開呢間係無上裝餐廳嚟嘅。你哋知唔知？你哋罷屙尿係好大件事嘅。阿 Sir， 喺你未有答覆之前，我哋堅決唔小便。我哋堅決唔小便。有咩要求？好簡單啫，日日要4餸1湯，每個禮拜6有雞包翅，每個星期日食 buffet，一個星期睇3晚鹹片，一個月去1次大富豪，家中你哋賣，去唔去九龍同我哋話事？做嘢啲人工要同阿女開演唱會一樣，係咁多啦 ，Sir。咁你咪好發成力貴完啦，要揾啲 beautiful Sir。發夢啊！大咪，你屙，又係我，你夠膽屙啦？關你咩事啊？死老陳，阿 Sir 叫我屙噶嘛？嚟啊，嚟啊屙啊！唔好屙啊！唔好啊！喂，你哋其他人唔屙啊？咁啊唔好怪我心狠手辣。嗱，係咪咧？你唔夠我鬥嘅。狗？點解咁俾面淨係叫我狗，唔叫我食屎狗啊？因為我想你連屎都冇得食。
封晒啲廁所，等我哋中尿毒。走 Yes sir。我哋要同你隻抽，5個打我一個叫隻抽啊！我乜都睇唔到，我淨係見到你屙尿。大佬，